咩？找一點散紙。散紙？散紙冇散紙。是吧？是送貨的嗎？啊？是送貨是吧？對啊，我去送貨啊。哦，你是送貨的呀？係啊。去吧。係啊。走啊！嗱，認住啊！呢個人問我攞錢買嘢食啊，跟住一見我拍片咧，就有啲驚啊！喂，靚女，唔使驚啦！喂，做咩遮樣啫？嚇，又唔係身有事，係咪先？喂，講兩句啦，我唔會無啦啦拍片話你㗎，係咪先？笑咩啫？嚇，着到身光頸靚，喂，話俾我聽冇錢買飯。冇錢喎，係咪先？叫我俾啲錢去買嘢食喎。喂，唔使遮樣啦，香港冇肖像權㗎，係咪想上鏡啫？我遇着你啲大把人啦，嗱你冇喐手啊，香港冇肖像權㗎，刑事毀壞犯法㗎。可以了吧？對不起。咩對唔住啊？呃人啊！屌你老鼠！我遇着呢幾千個呢啲咁家產啊，認撚住啲冚家產啊！周街人攞錢發，啊！屌你老鼠，化撚埋妝，屌你老鼠，啊！化撚埋妝，同人講冇錢，要人請食飯，屌你老鼠啊！啊！嚟旅行唔預多啲錢，你老母啊臭閪啊！嚟啊，講兩句先啦，你老鼠啊！喂，講兩句先啦，做咩身有屎啊？遮樣啊？做咩知衰啊？講兩句先啦，講啊！知我拍片又唔敢講落去咧。嗱，你唔好喐手啊！香港冇肖像權啊！我冇掂你啊，亦都唔算非禮啊！喂，講兩句先啦！屌你老鼠啊！啊，今晚同你擺手榜。